Hello，100萬左右，住羅湖金光華國貿，大家覺得抵唔抵？嗱，而家大佢睇一個單位啊，咁啊叫價105萬，但係咧應該咧有機會100萬左右啦，咁就應該有機會可以買得到啊。嗱，個單位究竟係點嘅咧？而家帶大家去睇啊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帶大家上去睇嘅呢個單位啊，嗱，而家園林台呢個咧就一陣我哋上去嘅南方證券大廈都會軒嚇。嗱，呢個樓盤就非常之旺㗎，點解旺咧？嗱，下邊呢個咧就係佢其中個商場嚟嘅。嗱，呢個樓盤咧本身有呢一個寫字樓啦，有下邊呢一個商場啦，同埋咧有樓上呢一個白色嘅呢一個公寓啊。但係呢個公寓咧就係住宅性質公寓嚟㗎嚇。咁啊契稅又俾1%啦，咁啊按揭其實最高可以做8成半嘅。咁但係咧一陣間咧，但係呢個咧早前咧我賣咗一間咧個按揭啊嗰啲咧都出咗嚟，一陣報俾大家睇。好，咁啊嗱，呢個樓盤喺邊度？嗱，而家我向前行翻下，大家眼前見到嘅呢一帶，大家眼前見到呢個俾棵樹遮咗呢個旁邊，即係呢一嚿啦嚇，成嚿咧就係金光華廣場。咁而佢嘅對面馬路啦，大家見到啦，白色呢個上面有個旋轉餐廳，就係老字號嘅寫字樓啦、國貿啦。咁呢邊下邊咧啲嘢就乜都齊晒㗎啦，可以有茶餐廳啊、火鍋啊等等嚇。咁呢度行落去咧就係呢一個火車站。咁啊樓下呢一度嗱，呢等樓嗱，呢個牙齒呢一度咧就下邊有個地鐵站啦。咁而過條馬路國貿呢度咧都有個地鐵站啦，1號線啦，就可以翻呢一個羅湖㗎嚇，一站翻羅湖。咁而向呢一個方向行咧，而家見到呢等寫字樓咧就匯金廣場，佢嘅對面馬路咧就係呢一個東門。咁黃色呢個咧就係羅湖中醫院啊，咁喺樓盤旁邊啦。好嗱，咁喺呢等樓嘅下邊有個地鐵5號線，咁就大概喺9分鐘左右到啦，就會翻到去呢一個蓮塘口岸噶啦。咁啊即係雙口岸啦。好，唔好咁多，而家上去影俾大家睇。我就嚟到今次呢個單位啦，南方證券大廈 C 座都會軒啊，係一個44方嘅開放式啊。嗱，呢個就大門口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其他嘅格局係點啦。門口旁邊咧，業主就做咗一組開放式廚房啦，但係就冇做呢一個電磁爐下。下邊呢度咧就擺咗一個嵌入式嘅雪櫃啦。嗱，整體望落去咧，6、7成新到啦。咁啊，但係爛啊嗰啲就冇啊，咁可能有啲污漬啊呢啲啦。上面啊吊頂砌咗磚。好，咁啊呢個開放式廚房，咁跟住呢邊咧，咁啊亦都擺一組櫃啦，咁睇下點樣用法啦呢一組櫃。好，跟住咧我哋睇一睇嗱，呢個咧業主就做咗全部嘅呢一個度身訂造嘅一個曲尺嘅一個書台啦，咁上面都可以攞嚟擺嘢嘅。咁呢度咧就擺咗一個梳妝台啦，咁啊梳化啦，咁佢係咁樣擺法。咁呢邊咧就係個床啦，咁咧就冇間房嗱。好，有啲業主咧喺呢度住嘅業主咧會將呢度間咗嘅，咁有啲就唔間啊，做一個開放式，咁啊感覺會大啲啦。咁跟住咧床旁邊咧做咗一組上頂嘅入牆櫃啦。嗱，我哋睇一睇個景觀先吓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向東南嘅景觀嚟嘅。嗱，頭先我就喺呢一個位置啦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呢個咧就係金光華廣場。旁邊就係呢一個國貿，咁呢一度咧國貿旁邊呢個咧就係地鐵站，咁啊過條馬路咧就去到噶啦。咁當然對面呢個馬路呢度咧行落少少啦，俾到呢等樓遮咗，亦都有一個地鐵站啦。咁同埋啦喺呢個另外一邊落咗樓嘅右邊可以去呢一搭1號線去國貿呢度搭1號線，左邊咧可以去搭呢一個5號線。行路咧頭先我喺嗰邊行過嚟，大概用咗5分鐘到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
由呢一個東門站，咁呢個5號線東門站啊，咁啊跟住9分鐘咧就可以翻到蓮塘噶啦。好嗱，咁呢個咧成間屋咧望落去咧嗱，除咗啲顏色會比較老土啲之外咧，其他嘢就冇乜點樣要執噶啦。咁啊呢個啦可以補一補油啦，呢個又唔係滲水嘅，咁啊補一補油啦。咁啊跟住睇翻呢個廚房洗手間，洗手間咧都乾淨。好，咁跟住咧佢又冇做呢個咧就用浴簾啦分隔開啦。咁啊都擺咗個小型嘅洗衣機喺度啊。咁啊冇同埋一個下邊嘅大型洗衣機咁啊大家睇下點樣去用法啦。咁我睇睇呢個先。呢個應該係乾衣機嚟㗎，呢個應該係冇錯，呢個應該係乾衣機啊。下邊係洗衣機，上面係乾衣機。好嗱，至於呢個單位究竟幾多錢啊？咁樣咧，嗱，而家坐低同大家講啦。好，咁多位嗱，睇完呢一個啦，南方證券大廈都會軒下，呢個係一個44方嘅一個開放式單位啊。咁啊，先同大家報下價先。嗱，而家業主叫價啦，就105萬嘅。咁啊，應該有機會，好大機會都傾到大概100萬左右度啦。咁如果100萬的話咧，呢個單位都係叫做平噶啦嚇。咁啊，因為咧目前如果你話44方呢個咧係中層單位，同埋望東南啦，咁所以個價錢就會比較貴少少嘅。咁大約103萬起步啦，咁要睇內籠個裝修而定嚇。咁呢個係向東南，咁呢度個租金咧，而家呢個方向東南呢個方向，而家屋企配咗啲咁嘅嘢咧，配晒呢啲咁嘅家電啦，大概你預翻大概喺4000至4300蚊左右度啦。咁呢一個租金，咁如果計翻呢個租金，差唔多都4厘過4厘嘅啦。咁因為呢度咧，你租咗出去之後咧，咁水電費啊同埋管理費嗰啲咧，喺大陸咧就唔需要呢一個業主俾啊，就租客俾啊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淨收租啦。咁呢個樓盤唔需要講啊，呢個樓盤贏係贏在邊度咧？贏在個位置嚇。咁頭先大家鏡頭都見到啦，喺屋企望落去咧，梗係望到國貿啦、金光華啦、羅湖嘅最中心嘅點啦。咁所以咧，下邊嘅商場配套啊，各方面都非常之齊，飲食玩啊、睇戲啊，乜都有。同埋旁邊咧都有個羅湖中醫院。咁如果有啲唔舒服啊，咁落咗樓行過隔離咧就係羅湖中醫院噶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就嗰個性質咧，嗱屋契就寫住呢一個公寓啊。咁但係咧，佢本身嚟講係住宅性質嘅公寓嚇。咁點樣為之住宅性質公寓咧？首期咧就俾一個訂金就1% 啦，就唔係而家啲公寓嘅3% 啦，跟住宅啦。按揭咧最多其實可以做到呢一個8成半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呢度個年期影響，嗱呢度咧個地就95年，一路去到2045年就50年地。咁而家仲有19年啦。咁所以按揭的話咧都係做到19年。咁頭先講咗啦，業主叫價105萬啦。咁如果按揭的話咧，而家可以借到78萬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呢度大概首期27萬左右到啦。咁嗰個月供大概4500蚊左右到。咁即係每個月咧，如果我當佢保守4000蚊到啦，咁呢度每個月就貼多500蚊嚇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價仲未講價啦。咁同埋個租金啊各方面仲未傾啦。如果按照呢一個而家啲嘢乜都齊，入邊啲嘢咧7成新到啦。6成到啦，6成新左右到啦，冇乜啲家電冇乜爛啊，冇乜剩啊，就咁直接可以租出去啦，大概4200、4300左右到啦，呢個冇問題嘅。OK 好嗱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咧，即刻聯絡我，到時帶大家嚟睇呢一個單位，因為咧都會軒咧一直嚟講咧呢一啲向東南44方咧，基本上就冇乜貨出街嘅，咁一係就住緊人嚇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就出街嘅貨即時交吉嘅咧就唔多㗎嚇。咁呢個咧就屬於交吉單位。OK， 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咧，盡快聯絡我，帶大家過嚟呢一度睇。當然睇啱的話咧，咁一定要同業主講價啦。希望盡量睇下喺100萬左右度啦，就開樓落嚟嚇。咁就嗰個至於你買咗之後咧，後期不論你話出租啊，或者需要有啲局部裝修啊等等嗰啲咧，同埋辦嗰啲按揭啊嗰啲手續咧。我會全程都會協助大家一齊去做嘅嚇，咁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買咗後邊啲人唔知點搞嚇，我會幫大家。OK 好，咁記得聯絡我啦。咁最後啦，咁繼續啦，希望咁多位啦繼續關注啦、分享啦、留言俾我。OK 好，咁我哋呢集時間到啦，下一集時間再見，拜拜。